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想介紹一個咧，我自創嘅篤波玩法。咁咧個規則好簡單嘅，得兩個嘅啫。第一咧就淨係可以打台面上最大同最細嘅號數啦，而第二咧就係8號波最尾先可以打，就咁簡單啦。咁我每次出 Q 之前都會篤俾大家睇我而家可以打嘅波係啲乜嘅，等到大家易啲 follow 呢個規則啦。咁好似而家咁啦，入咗1號、15號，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可以揀14或者2號啦，因為佢係台面最大同最細啦，咁樣。咁有排都未去到8號，所以而家暫時第二個規則係唔關事嘅，暫時。咁好靚啦，一 Q 扯褪後教到個2號啦，咁啊留翻少少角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可以打2號或者13號啦。咁啊，見到每一 Q 咧都係一個選擇嚟嘅。咁啊，即係佢 kind of 係集合咗8號波同9號波兩個概念嘅。9號波就係永遠都得一個選擇啦，而8號波就係好多選擇，但係你就淨係可以打死一邊嘅。咁而家就好似將兩樣嘢溝埋咗一齊。咁啊，第二個規則咧就係嗰8號波最尾先打咧。舉個例啦，如果一開始清台由15去到9號都清晒，但係就冇掂過 solid 嘅話咧，咁而家嚟到8號波就因為最尾先打啦，咁所以就逼住我一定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咁樣去清啦，咁就變咗難度會即刻增加咗好多。咁所以呢個遊戲成日 constantly 咧，我都要check 住自己係咪兩邊啊，即係 solid 同 stripes 係咪個進度都係差唔多嘅。佢哋幾時有一邊咧遙遙領先嘅話咧，咁我就知道因間個清台個難度就會大增噶。咁一樣啦，如果 foul 嘅話咧，即係點樣講啊？我呢個嘢創立其實都係 Covid 嗰時無聊得滯，咁就設計咗一個遊戲出嚟啦。咁啊發覺好適合一個人打，因為呢個唔係好關對手事嘅呢個遊戲，即係有少少似係打 golf 咧，你自己即係 let's say 啦，如果你個 par 係4Q 或者5Q 清台咁樣，咁你每次一 miss 就可以波然輕咁樣。咁啊一個人玩都好適合嘅。如果兩個人玩，我諗可能可以數下你啲波嘅入波嘅數量啦，咁樣應該好過淨係用個8號波嚟到去計邊個贏邊個輸嘅。好啦，咁我頭先有幾次 miss 咗，所以有啲波然輕啦。咁而家翻嚟講呢一鋪嘅波啦。咁我考慮過咧，頭先個12號同個6號咧，個6號將會應間難啲教得到，所以我就清咗6號先啦。咁而家 solid 就得翻一個7號咯喎，咁所以而家咧個腦係有少同自己講，喂盡量清多啲 stripes， 我喺度 foul 咗喺度，好唔小心啊！個腦同自己講，嗱 EQ 都係 miss 咗。個腦同自己講，即係咧盡量打多幾個 stripes， 因為如果假設啦，如果而家好早進攻咗個7號嘅話咧，就得翻9號、10號、11號、12號嘅話咧，咁我就一定要順咗次序12、11、19、8咁樣去。咁就令到我清台即刻變咗好似9號波或者 rotation 咁啦，咁就即刻個難度高咗好多。咁啊，講下呢一個玩法有咩好處啦。第一咧就係個 layout 咧成日都唔同嘅，每一鋪基本上都係同上一鋪好唔同嘅，所以佢冇咗9號波，即係9號波當然好刺激啦，係咪？即係你 sharp shooter 你夠準就好好睇啦。但係9號波有時係有啲過火嘅，我覺得，即係有啲根本係唔正常，你篤波唔應該要咁樣教波法，佢就出現咗。咁呢個遊戲玩法咧，就正正彌補咗呢個位啊！即係好多時候你可以同時教兩個波啦，係咪？咁你或者你特登 set up 到啲次序咧，係等到你可以去到嗰度一個難啲教嘅波，你就可以有一個後備波去俾你教咁樣。咁啊睇下呢一鋪啦。啱啱入咗1號，咁咧個2號失敗咗，而家點咗2號同15號，咁所以咧個15號就變咗一個好好嘅 backup 啦。大家見唔見到？咁所以呢樣嘢就俾9號波即係我覺得個比較 reflect 到嗰個 skill gap 出嚟。即係如果你本身9號波其實都幾50-50嘅，咁所以如果你有呢個可以教波嘅規則咧，佢就 kind of 即係8號波個 skill gap 係出得好過9號波噶嘛。即係如果實力上係有距離，8號波應該贏得多啲。咁呢樣嘢就係將呢個8號波同9號波嘅 skill gap 問題就合埋咗啦。我覺得
即係8號波其實係有啲悶嘅，除非你打緊嗰個啦。如果唔係你睇嘅話咧，覺得好似好容易就係 Q 清台啦。因為你譬如講成台都係 solid 嘅，你可以入一個波就教到6個其他嘅波，係咪？咁依家咧呢個玩法就逼咗你最多咧係教到2個波嘅啫，咁樣。咁我哋不如而家 focus 講下呢一個形勢啦，台面形勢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by the way，我發覺咧呢一個玩法喺窄隊嚟到打咧係特別好玩嘅呢個玩法，因為你本身入波都已經好有成功感啦，你再加埋喺窄隊嗰度做呢樣嘢咧，會令到你特別點樣講啊？即係你仲因為呢個嘢係比 rotation 容易少少嘅，所以你個成功感係可以連到啲波嘅嗰個成功感係大啲，同埋你覺得係有少少輕鬆啲嘅，因為你唔使真係教得好準啊啲位。有時9號波所謂嘅 pattern play， 一來成日都會遇到同一類好嘅內型嘅 pattern， 咁已經係一個問題啦，我覺得。二來就係嗰啲 pattern 一啲都唔易打嘅，有時即係你唔小心 overrun 咗少少，又去咗 wrong side 啦。咁你呢個玩法其實係輕鬆少少嘅，我覺得。咁啊依家見到啦，頭先我係其實想用個8號嚟 stop 我個白波，結果失敗咗。咁所以冇計啦，又斷咗啦。咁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呢個玩法睇嚟好似比 rotation 容易啦，但係其實如果你要1Q 清台咧，都係幾有難度啊，都係幾難。其實我覺得個難度可能都係同 rotation 差唔多。大家即係落場試下打你就知啦。只不過嗰個過程係好玩好多啦，係啊。咁而家可以打4號，就教5號或者13號啦。咁我13號絕對係sorry， 呢個11號或者5號啦。咁我11號咧，個問題就有6號養得過5號好犀利。咁所以我而家嘅諗法咧，就係不如扯褪後，因為我即將會打到10號或者5號，我就想教一個直波打個10號，咁啊停定可以教到5號啦，但係結果都係失敗咗。咁而家咧都叫開咗6號出嚟喎，即係都叫做到嘢，即係佢仍然有啲少少幸運元素嘅呢一個玩法。咁我一直以嚟都覺得咧，美式係有數字波啦，有唔同嘅顏色啦，有 solid 同 stripes， 即係理應係應該有啲有趣嘅玩法創造到出嚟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點解我哋就會停咗喺8號波、9號波就完咗咧？好似全世界淨係不如創新啊，又整個10號波出嚟不如改下啲嘢啦，改下個開波嘅方式咁啊！即係真正嘅創新好似停滯不前咁啦。咁所以我喺 Covid 嘅時候又 lock down 啦，咁樣自己個 basement， 咁我就諗呢個問題。講埋呢頭先。咁我而家揀個9號，因為易入啲嘅啫。理應係應該打個6號先嘅。咁而家就逼住一定要6、7、8咁嚟清台啦。咁講翻啦，咁嗰時我就決定，不如試下創造一個新玩法啦，一個可以每日落嚟真係好似識咗個腦咁樣嘅，即係可能有少少 decision making， 所以唔係真係識咗，但係個感覺就係我每日做重複地做呢樣嘢都唔覺得悶嘅。咁我結果做咗呢樣嘢啦，就設計咗一個遊戲出嚟啦。咁by the way啦，啲窄袋咧，我發覺咧，好似頭先1Q 7號教8號啦，落低 Q 同埋 outside 咧係準過落 inside 同埋高 Q 好多嘅，即係準程度啊。咁當然你個力水控制就會變到需要好啲啦，有啲時候即係你嗰條路線變咗唔係真係向住個8號波去啊。但係你要準啲啊嘛，所以我依家最新學到嘅嘢就係，如果要準嘅話，都係最好用多啲 stun shot 啦。有得用低 Q 就用低 Q 啦，同埋多啲 outside 啦。呢個我最新學到嘅一個經驗嚟。咁係啦，呢個玩法我其實都未諗過佢叫咩名嘅。咁我有諗過叫做8號波 version 2啦，或者8.2號波啦，亦都有諗過叫做72號波啦，因為佢係8×9啊，72。仲有咩諗過咧？我都唔知啊，大家有咩諗法你可以話俾我知。我就知道呢個玩法超好玩嘅，即係基本上我玩開始咗係停唔到嘅，你成日就會諗住，因為佢
8號波咧，你就極多嘢可以選擇啦，係咪？你諗下點樣清台？但係如果喺清台嘅角度嚟講，其實你咁多個 solid 或者咁多 stripes，其實個難度唔係咁高噶嘛。咁所以如果你可以喺呢一個玩法度清到台咧，個滿足感係好大嘅，遠遠大過8號波嗰個清台。但係9號波咧，你就有時會熄咗個腦啦，即係有時遇到一個好難嘅 pattern 咁啊，打 Q safety 咁樣，咁又變咗件事，你又唔係真係做咗啲好了不起嘅嘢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結果你真係冇用到個腦，咁呢個你就有一個對我嚟講係適量嘅 decision making 啦。你每一 Q 都要諗，即係好似而家咁啦。我呢一鋪咧就特登示範俾大家睇，我如果全部都係打 solid 先嘅，咁件事咧感覺上就似打9號波多好多。即係呢個 kind of 係一個 extension of 現有嘅 game 啦。佢可以有啲時候會 reduce 咗，你就覺得自己好似打8號波或者打9號波嘅。甚至 rotation 嘅，就好似你打英式，其實都有呢個感覺嘅。你覺得英式係一個係一個叻啲嘅遊戲嚟噶嘛？比起8號波、9號波，因為英式你開個紅波嗰個 pack 嘅時候，就好似打8號波咁啦，係咪？而咧，當你臨尾打啲黃去到黑嘅嗰6個顏色波嘅時候，感覺就好似打9號波。咁所以你覺得英式係一個點睇都係即係充滿智慧多啲嘅一個玩法啦。咁我依個玩法亦都有呢個感覺嘅，我係覺得個感覺係好似係呢個玩法係好過8號或者9號。大家不如試下落場自己玩一次，你就會感覺到呢樣嘢。但 anyway， 咁好啦，而家咧我就清晒啲 solid 啦，咁就變咗一定要 stripes 要順序咁打啦。咁而家就係個第二個規則咧走入嚟嘅時候啦，就係個8號波因為最尾先可以打啦，咁所以依家成件事就變到好似打9號波咁啊。咁我主要都係想俾大家睇下，其實依件事呢個玩法咧，你有啲時候你的確覺得自己打緊 rotation 或者9號波，但係呢個可能係個 layout 令到你要咁做咯。係咯，即係有啲時候，譬如 let's say 你有15號一開始就黐住咗個7號咁樣，咁你又冇方法真係撞得開佢住喎，咁你咪清咗先咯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咁樣，用個6號波嚟撞開個15號。咁你撞開咗，你教到15或者7號嘅機會，是但一個機會係大噶嘛，因為有2個目標喺度。好啦，咁就終於打完啦，咁希望大家鍾意個玩法啦，得閒試下啦，推廣下啦。